唉，今日終於放學啦，本身諗住可以快啲返屋企，攤喺度 hea 下放鬆下，點知校務處突然間宣布有老師叫我個名喎，要我去視藝室參加個繪本工作坊。嗰陣我心諗吓，唔係已經放咗學啦咩？點解仲要特登留低畫畫㗎？真係好唔情願。諗翻起第一日上堂，老師只係自我介紹咋，我已經忍唔住喊咗出嚟。我都唔知點解我嗰陣會喊，可能係因為放學仲要嚟上堂，我覺得好攰，亦都有可能係因為導師講咗一句：你嚟呢一度唔使太大壓力，只係畫下畫啫。突然間觸動咗我內心某一個情緒，我啲眼淚好似壞咗嘅水龍頭咁，點都停唔到啊！嗰一刻我真係覺得無比嘅尷尬，好想揾個窿捐入去，覺得成班同學都望住我淨係可以忍住唔喊出聲，但心裏面真係好無助。就喺呢一個時候，導師靜靜雞坐咗過嚟，遞咗張紙巾俾我，仲好有耐性咁聽我講。我抹乾眼淚之後，慢慢望清楚周圍，先至發現原來大家都好專心畫緊自己嘅畫，根本冇人留意緊你。嗰一刻，我個心先放鬆咗少少。仲有一次啊，導師叫我哋用拼貼嘅方式去表達情緒，我嗰下見到自己嘅手指黐滿晒顏料，就拎起把鉸剪，好想剪走晒呢啲污糟嘅嘢去。但係我剪極都剪唔甩，剪極都剪唔甩，我越剪唔到就越係用力，結果唔小心剪親隻手指，仲流埋血添。嗰陣我真係覺得好驚，心諗死啦，大家會點樣睇我噶？會唔會覺得好奇怪、好鉗呢？其實每當我遇到呢啲困難嘅時候，我都唔知道可以揾邊一個去幫手。導師佢由我行埋嚟，一邊幫我包紮傷口，一邊同我講：畫唔到都冇所謂噶，最緊要你喺度可以放鬆得到。如果你願意，我好想聽下你嘅故事噶。佢嘅說話都俾咗啲安慰我嘅，同時又令我明白到，原來喺呢一度，我唔需要收埋自己嘅情緒，亦唔需要覺得羞恥。有人願意聆聽，願意陪我行呢一段路。每次落堂之前，導師都會分享佢自己讀書時候嗰啲搞笑嘅故事。我慢慢就發現，原來每個人面對壓力嘅時候，都會有不知所措嘅一刻。但最重要嘅係，我哋都可以學識愛惜自己，揾到屬於自己嘅表達方式。仲有啊，佢亦都會揀好多好得意嘅繪本故仔同我哋分享。我哋成班同學即使返咗全日堂，好眼瞓，都係好專心聽嘅。嗰啲故仔真係好搞笑噶。上完呢個堂之後，我學識咗可以用畫筆去表達情緒，更加令我明白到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故事，而呢啲故事都係值得被聆聽同埋被理解嘅。咁你呢？你嘅故事又係點樣噶？只要你肯分享，我哋都好願意去聽噶。燈火相伴，照亮每一段路。